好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就聽到個新聞啦，咁就話有位男子咧就跌咗落海啦，跟住俾人救翻啦。咁而海中嘅男子咧就係姜濤，咁就都好多人關注啦。咁點解會跌咗落海咧？係咪因為唔小心啊、意外造成啊，定係一啲因為唔開心啊而自尋短見呢？嗱，我哋睇下佢個八字啊，因為我從來冇睇過佢八字嘅，咁我就今日試下藉住呢個機會去了解下姜濤。睇翻姜濤個八字，壬水生於辰月，咁姜濤咧其實喺個八字上咧係一個光河之水，一個好澎湃嘅水嚟㗎，咁就非常之好動活躍啦。咁而生於春天就係一個比較木旺嘅季節，除咗木旺之外咧，亦都係比較潮濕㗎，咁所以咧其實火呢個元素咧係姜濤需要嘅。但係偏偏咧，我就好少見佢會着一啲比較鮮色嘅衫啦。通常見佢出場啊或者表演啊，都係有一啲暗色啊，或者甚至乎係黑色為主嘅。喺另外一方面咧，佢係好需要咧人哋去俾一啲指導佢，引導去做一啲事情嘅。咁佢嗰個八字嗰個優勢咧，先至會發揮到。咁所以成條命嗰個發展方向咧，係做唔到自己生意嘅。佢係需要打工啊咁樣咯。咁但係打工嚟講咧，佢個老細咧就發揮咗一個好大嘅作用，同埋佢個老細係會一個幾犀利嘅人嚟嘅。2017年開始行丙寅10年大運，咁呢個大運咧就行到2026年。配合翻佢自己嗰個八字啦，其實就變成咗寅卯辰呢個大嘅會木局，咁即係咩咧？佢嘅食傷嚟嘅，咁啊制翻佢自己嗰個嘅官殺，咁即係話我哋其實係講緊個食神制殺嘅情況啦。咁所以喺2017年開始咧，其實佢嗰個名氣啊，或者係嗰個事業嗰方面咧，係會明顯咁樣去提升咗嘅。再加上佢原本個八字咧就係官殺透天啊，即係代表多人識。咁今年乙巳年2025年咁虛歲26歲啦。咁道理上字係屬火嘅。咁頭先講過姜濤係要火，咁其實應該係會對佢嗰個運程有幫助啦。咁再且咧，其實佢喺下半年咧，即係而家開始啦，其實嗰個有感情有着落噶，道理上。咁但係問題就係喺個八字嗰度咧，見佢俾個官殺咧係射晒嗰個自火嘅力啊，即係個感情嗰方面。咁即係咩咧？可能喺佢個經理人啊或者老細嗰方面咧，全部擋晒一啲桃花啦。咁結果變相嚟講就只字會絕啦。咁所以我哋講緊嘅就係一個個感情嗰方面，結果係原本由有機會變咗做冇着落啦。我哋再睇咯，今年其實下半年咧，尤其是係變咗子辰，我哋係講緊一個叫做孤臣寡宿啦。咁所以變相嚟講咧，喺下半年咧，相信姜濤咧會比較歸隱少少啊，唔會太多出嚟露面啊嘅情況會發生嘅。反而喺出年即係咩咧？2026年嘅丙午年咧，就反而值得要留意一樣嘢。咁首先咧，成個大運嘅最後嗰年啦，咁我一直都會強調咧，大家如果譬如話行緊呢個10年大運嘅交接運，即係咩咧？差唔多行完啦，或者係另一個運嘅開始咧，個人嘅運勢會真係比較反覆嘅，呢個一定要注意。姜濤咧呢個2017年個大運咧咁啱就最尾嗰年就行到2026噶啦嚇，咁個運程會比較反覆嘅。反覆啲咩咧？丙午年就係同姜濤嗰個日柱壬子係叫做天克地沖啊，咁所以變相嚟講咧就會因為一啲女性嘅感情咧會出現噶咯噃。咁之前佢相信應該會冇乜桃花或者係一啲緋聞噶嘛，咁但係呢一年咧就更加要小心啦。咁但係出現咗之後咧，咁會好唔好咧？其實嗰個結局都係麻麻地嘅。咁所以好多時，譬如話當都係仲係後生啦，咁所以有時會發展一啲感情，咁冇結果嘅，咁都唔緊要啦，攞下經驗或者享受下個過程啦。咁所以整體嚟講咧，姜濤咧其實係需要人哋去循循善誘嘅。咁但係佢又唔係好想。但係個八字嚟講，循循善誘一啲適當嘅指導咧，對佢咧有幫助嚇。咁佢唔想，咁所以成日咧，佢嗰個內心咧就會比較忐忑啦。有啲嘢佢明知係對佢有幫助啦，咁但係其實佢又唔係好中意咁樣，咁所以其實係幾矛盾嘅嚇。咁就係啦，咁今次就分享係咁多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會問嘅，咁我哋會繼續再講一講姜濤嘅情況啦，好嘛？咁基本上係冇乜大問題嘅，咁但係不過就係呢啲內心嘅交戰嘅問題啦。